今日同大家分享翻，我哋恒隆珠寶咧提供雙證書咧，係同其他所有培育鑽石公司有唔同嘅。係咩雙證書呢？首先，客人就揀咗一個1.5卡嘅 D 式培育鑽石。我哋咧一般咧都會同客人揀到個台面咧越大越好。呢個係60%嘅。咁如果你平時睇嗰啲係52啊、53咧，就最好唔好揀啦，因為一卡同等嘅一卡咧睇落去咧深度會細好多。咁我哋檢查咗之後咧，咁亦都有同事咧查過呢一個培育鑽石嘅腰碼啦，冇問題之後咧，咁而家我哋做一個簡單嘅測試俾各位睇睇。呢個莫桑石，咁我哋咧就喺旺角啲商場嗰度買翻嚟嘅。咁如果莫桑石喺呢個鑽石測試筆之下嘅情況係點嘅咧？大家見到啦，係大概去到5嘅啫，因為莫桑石唔係鑽石，咁所以咧只有去到5嘅啫。咁呢個就係培育鑽石啦。同天然鑽石嘅物理、化學同埋所有嘅數據咧，硬度都係一樣嘅，所以就叫做鑽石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用鑽石測試筆去測試呢一粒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Diamond。咁天然鑽石咧都係同一個效果嘅。咁我哋做咗呢一啲校對咧，同埋測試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將呢一個D 式嘅培育鑽石咧寄去美國嘅 GIA 做測試，咁大概咧要2至3個星期咧就做好個證書啦。咁下次同大家睇翻同一個 IGI 嘅號碼同 GIA 拎出嚟嘅證書有咩分別，咁大家再下次分享。多謝。